大家好啊！今日同大家分享呢見到 Anson Lo 啦，咁唔好意思啊，因為呢今日晏咗少少啊，如果係6點半嘅，咁但係啱啱返嚟啦，而家準備就開始直播啦。咁就於是乎係今日就係2月27號啦，2026年，咁就係新年啦，咁所以呢，今日就拍直播啦。咁就今日拍咗係 Anson Lo 先啦，可能聽日或者下個星期就會拍 Anson Lo 同埋阿 Edan 嘅，係啊。咁就今日呢，就分享下啦，咁就我就上個禮拜呢，咁就我買咗Anson Lo啦，咁就20蚊一張啦，咁就喺屯門廣場華都啦下邊啦，咁就係啦，咁就分享下啦。點解今日會分享會直播呢？因為琴日我擺 YouTube 喺嘅 YouTube 嗰度，咁大家就要訂閱我噶啦頻道啦，下邊又要識俾我嘅，咁就係啦，咁就記得俾個 like 啦、訂閱啦。晏啲呢可能會喺 YouTube 嗰度可能會整一個總之我會晏啲就會處理噶啦，係啦。咁就打開先啦，咁就係咧都好靚仔嘅，咁就 Anson Lo 啦。嗱，今日拍住 Anson Lo 先，下個星期六得喎，咁啊，可能過咗新年應該先可以再拍 YouTube 啦，因為新年呢係唔可以拍 YouTube 嘅，費事我又要休息啦，同埋新年我都好多嘢做啊，咁所以呢，今日就拍住直播先嘅，係啦。咁打開少少俾大家分享啦，咁就今次係買呢個啦，係啦，係啊，咁就俾大家睇下啦。咁點解呢要買呢個 Anson Lo 呢？因為呢佢20蚊一張都好抵嘅，係啦，咁就要俾大家睇下啦，係都好靚仔。咁如果唔買呢，就遲啲就加價噶啦，係啊，咁所以咪分享下啦，同埋我今日會直播嘅，係好啊，拆出嚟俾大家睇下啦，等我一陣。哇，好靚啊，好靚仔啊，係啊，而家好興呢啲㗎，睇下，咁佢可以就哇，幾得意咯，想講，好，個第二隻，等一陣。不如攞晒俾大家嚟分享啦，係啊！我記得喺呢度嘅，呢個呢就擺喺呢度嘅，大家睇啊！因為佢有好多張嘅，係咧。咁有興趣就快啲買啦，因為咧喺屯門廣場華都下邊嗰度1樓啦，咁就可以下邊嗰個1樓嗰度咧，即係喺屯門廣場1樓嗰度咧就可以去買嘅。華都啊嚇，華都下邊嘅樓梯咧又有1樓咧就會有Anson Lo㗎，咁就我去過㗎啦，咁所以咧所以我去過1次咯，係咯。
繼續喎，一隻，多謝大家。哇，好靚仔啊！咁就都幾靚仔啦，呢個係 OK 啦，呢個咁係啦，咁今次咧係特別係好好嘅，咁同埋佢就會都可以放後邊啦，咁俾大家睇下啦。咁我之後會擺 YouTube 喺樓上，咁大家就要訂閱我啦。訂閱同埋分享，可以分享俾阿 share， 同埋可以俾阿 like。大家真係睇唔睇到？雖然咧未必睇到，咁所以咧就咁嘅，咁你都睇到嘅應該。係咧，咁就記得俾 like 喎，訂閱、訂鐘仔同埋支持我嘅 YouTube 係啦。咁嚟緊會嗱，今日呢條片咧就嚟到呢度，咁就直播都差唔多完㗎啦。咁就應該過咗新年。如果我聽日如果有嘢或有時間嘅話，我就再拍啦。咁如果冇時間咧，就應該過咗新年先啦，因為啲時間都好快過。下個星期六應該係21號啊，唔係喎，今日就7號啦，9、10、11、12啊，14係2月14號啊，係星期六嚟嘅。咁如果你哋中意時俾個 like 啦、訂閱啦、頻道啦，同埋你要如果有段想分享下咧，就喺下面留言信息俾我啦，咁就可以 share 出去，或者可以如果有問題可以喺 YouTube 嗰度，可以喺 YouTube， 即係喺 YouTube 嗰度咧，可以下邊有個分享留言嘅，可以打個字嘅。咁同埋如果你可以訂閱啦，仲有喺 YouTube 嗰度咧，可以喺樓下信息俾我嘅。跟住就如果你想支持嘅話咧，就喺 IG 嗰度啦。IG 嗰度咧佢就會，即係如果你想跟蹤個 IG 咧，就擺上去，咁就佢就會有個信息啦，係啦。咁如果你想跟蹤我咧，就喺 IG，同埋可以傾下偈啊、信息啊咁樣啦，好冇？咁就應該都差唔多講完㗎啦，咁多集啦，下面俾你睇，好嘅。近排都好忙啊，係啊，新年仲忙啊，因為新年都唔會喺 YouTube 直播啊，因為費事等大家休息啦，我又要休息，跟住大家又要即係玩啊，去下嗰啲北上啊嗰啲啦，係咧，係，所以咧咁樣咧，呢個都好靚仔，呢個都係。咁好啦，今次呢條片就嚟到呢度先啦，鍾意咧就俾個 like 啦、訂閱啦，喺 YouTube 嗰度係啦，同埋隔離嗰張仔咧可以俾個 like 支持，好啦，訂閱、分享、share、俾 like，我哋下次片見，拜拜，祝大家新年快樂，拜拜。